又係一節天氣簡報。灣仔尋日受3度低調環流影響，變得既低調又充滿星光。無論韓國女神環流、陀地美女環流，定老外影帝環流，大家都一樣好低調。經過專家分析後，證實呢堆環流係因為一個藝術展而變得低調。秘密來港睇畫展，李安納度拖新女，宋慧喬晒腿。如果喺藝術展你遇到出爐奧斯卡影帝，你會點？尖叫、合照，梗係相機食先，唔係影先啦。尋日灣仔有個藝術展，網上晏晝已經流傳多張李安納度去參觀嘅相，我哋當然隨即殺到跟進啦，真係見到出爐奧斯卡影帝啊！嗱，佢嚟得秘密，身邊仲好似有個金髮的秘密添啊！李安納度一行人呢，睇完展覽就同金髮新女上車走人咯。同樣係嚟睇1年1度嘅藝術展，喬妹就 like 得多。同埋比較唔秘密得多啦。皆因除咗日前黎明 Facebook 條片見到喬妹自己 Instagram 尋日凌晨都 upload 咗，自己去咗睇畫，好多網民已經估到佢喺香港噶啦。其實大家低調去嘅呢個藝術展，聽日先對公眾正式開放嘅，尋日入到場嘅，梗係 VIP 啦。